你咪中咯。真係㗎？係啊。我冇留意，我淨係留意我哋好多入球咋。哦，3啊，零3。3個咋？係啊，咁啊係啊，因為事實上咧，其實葉士域治咧就會好難咧攻到入我哋阿仙奴嗰度嘅角球嘅。咁但係咧，我哋咧基本上又唔使靠搏角球都可以入到球喎。咁所以咧，上半場咧呢個角球5.5角勢咧，其實係好正常一件事嚟嘅。咁啊，我相信在場咧應該都有唔少嘅球迷咧準備調會㗎啦。大家係揀托沙比較多定係薩卡比較多啊？我想問。薩卡 OK。咁啊，上半場咧，其實托沙咧都俾咗啲驚喜我嘅，因為我冇諗過咧，佢上咁多場咧都入唔到波，原來佢坐喺度先入到波嘅。咁所以咧係好犀利，即係我發現到咧，阿仙奴嘅球員咧有唔同嘅技能啦，即係譬如咧美連奴咧就係用頭槌嚟到入波嘅，咁同埋咧就係腳向後嗰度助攻咧，咁就俾到我哋嘅隊友入波嘅。咁而我哋嘅托沙特咧，原來咧佢因為成長期都係跑住咁樣入咧，就入唔到嘅，佢要一路坐低嘅時候咧，先至可以登到個波入網嘅，咁所以真係好精彩。咁沙卡就隨時左右腳都可以入波嘅，不過沙卡咧就啱啱咧傷患重得滯，咁而家咧佢就摸緊個節奏，咁同埋咧沙卡都唔可以一次過入太多波，咁啊點解？因為佢要留翻啲入波機會喺 PSG 嗰度先至入啊。係，好啊，咁你下半場嘅比數，我會覺得係應該入多一球就收手㗎啦。好難收手嘅，其實我哋入起波上嚟就，因為始終都係練習賽嚟㗎嘛。但係 OK 啦，最緊要啲球員有球感啦，同埋我覺得今場咧比較重要咧就係等一啲比較少上陣機會嘅球員落場操一操，咁都係比較好嘅。因為譬如好似基維奧咁樣啦、斯登高咁樣啦，佢哋都係今季入邊比較少會上陣，即係正選上陣嘅球員。咁但係俾佢哋摸下啲感覺都唔錯。咁啊，始終咧我哋對 PSG 嘅時候咧，阿帕迪佢嘅黃牌出唔到場啦。咁我就覺得咧都要即係有啲部署上面咧會有啲更改嘅。咁而家坊間都傳緊就係話會唔會係卡拉費奧利直情取代咗佢啊？又或者美連奴直情取代咗佢啊？又或者係擺千尼連出嚟，跟住然之後Ben 威治又可能打上一格啊！即係有好多呢啲唔同嘅預測。咁我覺得呢一啲對於阿迪達嚟講都係頭痛嘅，因為呢一場唔係一場易打嘅仗啦，咁但係帕迪咧，其實佢喺中場個位置咧又好緊要嘅，咁出唔到嘅話咧，其實都好大嘅風險咯，係。係啦，我都覺得佢下半場咧都會收，慢慢咧喺早啲嘅時間就收翻喺一啲主力啦，咁避免都好似咁講啦，歐聯為重啊嘛。係啊，同埋最緊要咧，今場咧個目標就係唔好受傷，同埋唔好受傷，咁我哋咧就 OK 嘅，好滿意啊！相信球迷們都好滿意㗎，係咪咧？好啦，咁我哋而家就期待下半場開波，繼續贏波咯喎！好。Thank you。